大家好，我寶76嘅小室啦。嗱，今日咧小室就嚟到呢一個 Kia 嘅發佈會啊，佢哋今代咧就推出咗全新嘅 R5啊。咁上代咧就係 R3 喎，直接一嘢就skip 咗4，就直接開到5啊。咁上代咧就會有呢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啦，今代咧仲加入埋呢個 THX 嘅呢個 Spatial Audio 啊。究竟效果係點咧？即刻同大家睇下發佈會先。好啦，今次咧就見到咧呢一個嘅 R5 嘅外觀咧，其實基本上同 R3 係差唔多嘅。咁個 screen 咧就大咗少少啊，而家去到1.6寸，仲升級埋呢個 AMOLED 嘅屏幕啊。咁不如咧就睇下呢隻耳機嘅 detail 位置究竟有啲咩睇先。今次呢一個充電盒個 mon 咧係大咗少少嘅，係1.6寸啊。咁啊，亦都係呢一個 AMOLED 嘅屏幕，而且咧呢一個嘅充電盒咧就會有一條金邊咧就圍住嘅，咁啊配角靚仔咗啊！咁而今次咧就無論係咩版本咧，都會有一個鏡盒嘅module咧，就擺翻喺呢度。咁啊一開嘅時候咧，女仔就可以即時照到鏡啦。咁大家見到咧，佢個耳機嘅充電盒入邊咧就有個藍色燈嘅，呢個 UV 燈咧就係我嚟做翻個消毒㗎。咁嗱，咁耳機咧基本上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黑色版本咧就會有一個金色字啦，咁都幾有型嘅。咁啊另外咧就呢一個金色邊咧就係一個校位嚟嘅。咁呢個校位咧亦都係咧方便咧隻耳機咧就可以褪翻出少少啊。令到咧大家會更加咧就貼個耳仔嘅，咁而咧見到咧呢一條嘅鋼線咧明顯係比上次咧就幼咗，咁啊令到咧耳仔嗰個壓力就可以更加少啦。跟住耳機嘅入邊咧就會有兩個嘅充電接觸點啦，同埋呢一個嘅單元位置嘅。咁而呢個單元咧就用上呢一個16.2mm 嘅一個生物複合式嘅一個振膜動圈單元啦，而機頂上面咧就會有一粒嘅實體鍵喎，咁啊下邊咧就會有一個嘅 sensor 嘅位置啊，好似係紅外線 sensor 嘅。咁當然啦，佢個機面咧都係會有呢個 touch panel 喺度啊。好啦，啱啱咧小室就試咗呢一個嘅 Sport 嘅版本啊，咁大家見到咧黑色再配埋金色嘅邊框咧就會係 Sport 嘅版本嚟嘅。如果係 Music 版本咧就會係全黑啊。咁而喺現場嚟講咧，因為咧實在係太過開心啦呢度，全世界嘅人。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只係輕輕聽到咧個音樂出嚟嗰個實淨度咧，其實都可以 keep 得到嘅。就算我係將個音壓咧加到好大啦，咁咧佢個低頻嘅位置咧仍然都可以 keep 得住啊。咁但係始終咧喺呢啲開放式耳機嚟講咧，如果要試音質嘅話，都係有一個比較靜啲嘅地方，或者咧係跑步嘅時候試就會啱晒啦。咁而我所知咧，今次咧呢一隻嘅 Kia R5 咧，除咗係有 Music 版本同埋 Sport 嘅版本之外咧，亦都會有一隻 Max 嘅版本嘅。咁呢個版本咧就會喺去到8月音響展嘅時候咧就會推出嘅。咁隻耳機呢個價錢咧就係1580蚊嘅。今代嚟講咧就會有 Dolby Atmos 嘅音效同埋呢個 THX 嘅一個 Spatial Audio 認證啦。究竟效果係點咧？我都想咧喺呢一個嘅屋企又或者 studio 慢慢咧就去試下睇戲同埋聽歌嘅效果究竟係點啊！而家咧我知道咧今次呢個發佈會除咗有呢隻 R5 之外咧，仲會有一隻耳機嘅，不如同大家一齊過去睇下咧。好啦，咁同場咧除咗有 R5 之外咧，亦都有隻 Clip。咁呢隻 Clip 咧其實基本上咧我戴就真係非常之有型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咁女性化咧，當然就交俾女仔去同大家分享啦。咁我隔離咧就係 Susu 啦。咁 Susu 咧佢就已經戴咗呢隻耳機一段時間㗎啦。咁啊見到咧你戴起上嚟都非常之靚喎。不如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呢隻耳機你戴咗幾耐，同埋咧你覺得隻耳機點樣可以幫到你去扮靚啲啊？其實咧我都戴咗1個月啦，咁咧首先我係覺得佢冇傳統嘅耳機咁重啦，其實係好輕嘅，唔會壓到我嘅頭髮啦，唔會令到個頭髮變形啦。咁其次就係咧，佢可以隨便咧換啲配飾啦。咁你睇到我頭上面有夾咗一個夾仔啦，同埋有下邊呢啲珍珠啦，都係好靚㗎啦。就如果你冇耳環嘅話，都可以掛啲飾物上去，就可以戴到呢啲效果啦。係啦，頭先我見到咧，你嗰啲耳環咧，全部都係你哋自己出邊買嘅，即係普通耳環都可以配翻落呢隻耳機度㗎。係。咁啊音色上邊咧，音色上邊有啲咩意見可以俾到大家？佢嘅音色就係好柔和啦，即係唔會太大聲，即係可以好柔和咁樣表達出嚟呢啲音樂嘅感覺啦。咁同埋咧一路行街嘅時候咧，基本上你聽到街嘅聲㗎嘛，佢會唔會咧令到你覺得你聽唔清楚啲音樂嘅聲音先？又唔會喎，因為係唔會。咁呢隻耳機中唔中意啊？好中意咯！有冇叫代理即刻送翻幾隻俾你？有啊，梗係有啦，係咯，唔單止係女仔戴咯，我覺得男仔戴都好 fashion 咯。係啊，我戴完之後我自己都想即刻想擺低。
好啦，今日咧我哋嘅記者會咧就嚟到尾聲啦。咁啊，今日咧除咗係頭先有 Sushu 之外咧，仲會有 Komi 喺度啦。咁佢都係會同我哋咧就係示範咧呢一隻耳機嘅。咁而 Komi 佢自己咧本身亦都係呢一個 Gear 嘅 Art B 嘅一個 user 嚟嘅喎。所以咧佢而家戴住呢隻 Art 5咧，最好就可以講下分別啦。上代咧就會重啲啦，今代就會輕便啲咯。咁同埋你自己最中意呢一個新嘅 Art 5咧有啲咩功能？佢咧呢個咧就有個鏡盒嘅，咁就可以隨時補妝都好方便。係啊，啱啱我頭先揾佢嘅時候咧，佢即刻攞個鏡盒嚟補妝啊，非常之方便啊！咁啊唔該晒你啊 Komi 啊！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咧 Komi 同埋 Sushu 嘅話咧，記得咧去翻我哋 info box 咧就 kick 佢哋嘅 IG 啊 follow 翻佢哋啊！咁啊今次嘅記者會就嚟到啦，小西就會借翻呢一隻耳機翻去咧，就慢慢同大家測試啊！咁但係咧嗰隻好女仔嗰隻咧我就未必啦。好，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我諗我第一個 comment 好簡單嘅啫，呢個咁嘈點試啊？